信不信由你啦，何老師都咁講嘅。關於31嘅事，其實並唔係咁簡單嘅。有啲嘢你知得多，好危險㗎。睇嘢我乜都唔知，我淨係知道你唔可以再查落去。你講咩都好，總之就唔好惹麻煩，搞到屋企。有啲嘢多，有冇玩，你唔可以再查落去嘅。有啲嘢知得多，有啲嘢。